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Top Deck 遊戲王 Channel。今日要睇嘅比賽係5月17號嘅 Top Deck 遊戲王常規賽。今場比賽總共有16人參加，咁最多人用嘅卡組係呢個光與暗儀式 deck 啊。而決賽打嘅兩個卡組分別係呢個 Killer Toon 啦，同埋呢個光與暗儀式 deck 嘅。咁我哋就去睇下佢哋嘅卡組構築先啦。咁先睇呢個用嘅呢個 Killer Toon 啦，咁基本上呢個 deck 呢個構築都大部分係定咗型㗎啦，咁個着重點都係嗰啲強貪污啊、削波打幾多嗰啲問題啦。咁呢輪呢就係用咗呢個3個削波嘅構築嘅，咁 extra 方面呢同其他 Killer Toon 都冇咩分別啦，side deck 呢都係嗰啲嘢啦。咁我哋直接去睇一睇下一個構築先啦。咁再嚟睇呢個廚師佬用嘅光與暗儀式 deck 啦，咁佢卡組呢就用咗呢個白阿不斯嘅軸心啦。咁就透過出呢個白阿不斯啦，然後出呢個白之聖女啦，然後再出呢個紅蓮王者啊。咁紅蓮王者效果就檢索呢個半加魔法咧，去做呢個轉軸嘅動作啊，執呢個律智波啊嘛。咁見到佢 extra 咧就用咗呢個超融合套件啦，咁去針對唔同嘅 deck 啦。咁亦都見到佢冇打兩隻星塵龍嘅，佢打多咗個星塵戰士啦，一個神境嘅卡啊。咁跟住再見到佢 side deck 啦，咁佢落咗兩個幻創龍啦，咁相信都係攞嚟增加佢 T0到嗰個機會啦。咁但係我個人認為呢，幻創龍喺現行環境呢其實冇咁好用嘅，因為而家環境都係由呢啲同步 deck 去主導啊。咁另外見到佢有用呢個應戰 G 啦，相信主要都係對付呢個烙印啊，或者係Killer Toon 嘅。咁廢話就唔多講啦，我哋直接去睇一睇比賽嘅片段啦。咁先攻呢 Game 1就由呢個左手邊 Leon 啦，阿爬手旋律啊，幫你保管住先啦。咁Main Phase 第一步啊，一星蘇兩星就效果通照個削波啊。咁削波就加手牌呢個魔法卡嘅 PSY 咧就合咗呢個4星啊。咁4星效果啊就執一個啦 ，C2 啊削波效果勾一個。咁呢度勾中咗個紅蓮王者啦。咁4星咧就再執呢個提示員，即係導遊啊。咁通照呢個導遊啦，咁嗌效果就中咗天救龍啊！咁呢度應該係直接會炸走個提示員啦，然後再用馬龍咧彈走個4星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導遊效果先啦，咁就拉到一個3星出嚟嘅，咁3星嗌效果啊！哦，咁佢馬龍就彈3星嘅揀，係啦。咁3星效果啊，咁執個3以外嘅 Killer Toon 怪獸啦，咁就執咗個削波。咁呢度就開強貪污啊，歐10度咧就抽兩個，見到抽到灰流同埋加個睇唔到咩卡啦，係啦。咁呢度過 turn 嘅啦，咁到廚師佬回合啊。咁廚師佬直接開個耀6啦，咁就 show 卡組2星魔法，咁就諗住執一個嘅，咁就中咗灰流啊！咁呢度唯有入 battle phase 咧打一拳啦，但係個4星係2500防嘅，所以冇事發生啦會。咁呢度蓋多個，再蓋多個，咁就過翻個 turn 啦，諗住係啦。咁但係呢度就話要去翻 main phase 2啦，咁就削波效果啊！咁就2+3咧就合咗呢個赤印啦，咁呢個 C1C 啊，繼續 random 勾一個啦，然後紅色效果就炸多個後場嘅，咁炸中咗個超容效果都痛噶啦。咁呢度勾中咗個紅光嘅，跟住去到對手 turn end phase 啦，咁就開咗呢個速攻啊，咁就去檢索呢個導遊啦。咁應該下個 turn 配合手牌個1星咧嚟用嘅，係啦。咁呢度1星嗌效果啊 ，show 佢同呢個導遊啦，咁就追加通照嘅，咁就通照咗呢個1星啊，係啦。咁呢度應該直接1+3啊，合呢個做鬼者啊。咁呢度排清啦，咁就先睇咗 hand 嘅，咁睇到 hand 有個精靈劍士啦，同埋天救龍。咁呢度碌地面見到精靈劍士同埋異人之心啦，就勾咗個異人之心嘅，又擺翻個精靈劍士喺面嘅。咁呢度執埋個3星紅色啊，咁呢度直接場面4+3啊，合呢個鎖獲龍啦，排清啊，炸魔俠，咁就TFTV 嚟嘅，咁呢度直接赤印抹咗佢啊，咁就勾咗墓地一個 Tuner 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彈埋個天救龍上手啦，咁佢呢度唔使佢再通照個3星咧。唔開效果咧，直接合 B to B 咧，
咁就直接打死嘅啦，可以係啦。咁呢鋪應該直接完咗噶啦，因為對面個天狗龍都冇機會跳落嚟嘅，係啊。咁呢度就有 Game 2噶啦。好啦，話咁快嚟到 Game 2啦，咁Game 2就由呢邊右手邊廚師度做先攻啦。咁就先發動呢個超魔導劍士效果啊，就直接貼一個紅陣啊，二人之心上場啦，係啦。咁呢度發動二人之心效果啊，執一個掉一個啊。咁呢度執惡魔啦，咁就掉走個惡魔嘅。咁惡魔嗌效果啊，就 cos 多一個儀式魔法啦，然後執嗰個有技術名嘅，咁就執咗個雲黑啊。係啦，咁呢度發動儀式效果啊，就諗住回收啦。咁但係中咗屋夫嘅，係啦。咁呢度開耀綠啦。咁呢度我估都係執劍士嘅啦，因為劍士咧仲有個效果係可以解放自己，直接出個儀式獸啊。咁呢度配合而家抽牌先啦。咁Soul Hand 啊，哇個 hand 都勁啊，其實有呢個超融合啊 TFTV 啦，超魔導劍士啦，加多個雲黑啊。咁呢度掉咗個白之聖女同埋雲黑嘅。咁呢度開死蘇啊，就出咗呢個白之聖女啦。咁白之聖女效果啊 release 時機就出咗呢個白烙印啊。咁就白烙印再拉翻個白之聖女啦。咁呢度咧就合咗個星塵龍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呢度就冇選擇做埋個跳雲黑個動作啦。咁佢選擇跳惡魔然後出雙翼嘅，可能佢覺得咁樣會勁啲啦。但係我覺得以環境嚟講呢，咁多個 TFTV 咧，其實出雙翼都唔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。咁但係 Leon 都係過唔到嘅。咁話咁快嚟到 Game 3啦，咁 Game 3都係 Leon 做先攻先嘅。咁見到佢手牌有個超車啦，兩個灰流加個神警啊。咁 Jaw Face 直接中咗兩個水母啊。咁但係有超車咧，問題又唔係好大嘅。咁直接開超車啦，就 show 呢個赤印就拉呢個紅色啊落扣。咁落扣效果啊，就中咗呢個天救龍啊。咁天救龍就堆咗個紅光啦，呢度係。咁就炸走咗個落扣嘅，咁呢度執咗削波啦。咁紅光效果就中咗灰流嘅，咁都好合理嘅，唔會俾對面白執咗多個啦，同埋有兩個灰流啊嘛。咁呢度蓋多個諗住 end turn 咧，咁 end phase 又中咗呢個栗子波啦。咁栗子波就 set 呢個二人之心啊。咁二人之心嗌效果啊，執呢個惡魔然後掉惡魔啦。咁惡魔嗌效果啊，咁就堆咗個儀式咧，然後再執多個雲黑啊。咁雖然呢度得兩個手牌啦，但係個墳咧，因為個栗子波咧已經累積好晒啲資源啊。咁二人之心咧已經到咗啦，咁同埋個天救龍做彈板啦。咁佢直接抽中個應戰 G 啦，但係見到佢手牌有白阿不斯嘅，咁直接開白阿不斯效果，堆咗烙印龍咧，然後特召。咁嗌效果啊，就 dead 出呢個白之聖女啦，係啦。咁直接合同步啊，合咗個星塵龍咧，諗住做護航嘅。咁呢度開咗個上波效果啊。咁呢度觸發二人之心效果咧，就諗住手跳一個啦。但係咧個神警咧係應該開唔到嘅，因為淨可以對卡嘅發動啦。咁二人之心係效果發動嚟，咁應該開唔到嘅。係啦，咁呢度出咗個雲黑啦，咁雲黑咧落地可以再執多個嘅，呢度就處理效果先，合咗個做鬼者啦，咁就同手牌剩低個綠色啊，咁呢度直接炸咗落去個星塵龍度啦，然後係啦，跟住就勾咗 extra 啦。咁呢度執翻個4星效果，就執翻個3星啦，導遊啊，係啦。
咁二人之心效果就中咗呢個灰流嘅。咁頭先混黑就攞翻個咩啦？咁呢度混黑直接勾走個神境啊！係啦，咁呢度惡魔效果回收翻啦，咁就起跳，然後就混黑打爆個4星，然後再惡魔再打多拳2500。咁呢度蓋多個啦。咁 End Phase 啊，頭先堆落去個烙印龍就嗌效果啊 ，set 翻呢個環境最強速攻魔法卡 TFTV 啊。咁呢度白之聖女回收。咁就過翻推啦。咁呢行得2個 head 啊，見到佢正手咗翻個神尊啦。咁名牌有個導遊嘅，係啦。咁二人之心再執呢個士兵啊，跟住掉咗呢個光與暗儀式啦，係啦。咁呢度通照呢個導遊啊，咁呢度就仲二人之心換人啦，咁就應該係換個混沌士兵出嚟㗎啦。咁呢度處理效果啊，拉翻個做鬼者啦。咁做鬼者落地咧就去執一個本家卡嘅。咁混沌士兵直接對上呢個做鬼者啦，咁就可以將佢 out game 嘅。係啦，咁呢度處理啦，咁就4星 out game 嘅，咁就攞翻個1星啊。咁呢度直接 TFTV 炸埋個跳板呢。咁Leon 都無力回天啊！咁恭喜廚師佬贏得今場決鬥啊！咁多謝大家睇到嚟呢度啦，一樣。咁我哋鋪頭呢，每逢星期日呢4點呢，喺長沙灣天悅廣場109號鋪呢都有呢個常規賽比賽嘅。咁有興趣過嚟交流下或者去磨練下呢個技術呢，咁都可以過嚟去一齊玩嘅。咁我哋下個禮拜見啦。咁拜拜。